話說我有個朋友想買成品，但最後買錯咗材料包，最後我接收咗織一個我想織好耐嘅花束毛氈。織完之後呢，個代價就係織到隻手超痛。喺呢度呢，都真心佩服各位織女，織咗 N 日，終於完成到啦！畀啲掌聲我先。最後好彩都趕得切喺